Hello，歡迎大家繼續留喺 CFCR 19.5 FM。而家嘅時間係9:31，係今日咧係5月31號，今日咧係5月最後嘅一日啦。咁咧，大家準備好咧迎接暑假未咧？喺香港嘅朋友咧喺琴日嘅時間啦，我哋就係端午節啦。咁端午節咧對我嚟講咧就係好特別嘅，因為咧我咧係爸爸媽媽咧成日都講啦，我咧就趕住咧出世，趕住出嚟咧去食咧5月粽啊。咁咧我咧就係端午節咧係出世嘅，喺農曆嘅端午節啦。咁所以琴日咧就係我嘅生日啦。咁我一早咧琴日已經咧收到我父母啦所發給我嘅一個嘅信息啦，去祝福我生日快樂啦。咁希望大家咧都會咧有一個好好嘅週末，因為咧雖然咧今日喺呢幾日啦 Saskatoon 呢個天氣咧都係陽光普照啦，但係咧我哋咧附近鄰近咧就有山火，咁所以啦呢幾日咧其實個空氣咧都好差，有好多嘅你會聞到一啲嘅煙嘅味道啦。咁喺琴日啦更加咧係比較嚴重啦。不過咧我成日都覺得咧喺 Saskatoon 啦，最靚嘅咧就係夏天，佢有一啲好靚嘅雲啦。咁而 Saskatoon 咧最出名嘅咧就係我哋好大風啊。咁琴日啦，雖然咧我哋第一日感受到咧好凍、好濃烈嘅煙嘅味道充斥喺我哋嘅空氣裏邊啦。咁但係咧好好彩啦，我哋有落雨啦，有好大嘅風啦，將嗰啲嘅濃煙咧都吹走啦。咁希望咧受住呢個山火所影響嘅朋友啦，或者咧係消防員啦，都多謝佢哋嘅消防員啦，特別多謝佢哋嘅貢獻啦。咁希望咧呢一個嘅山火咧盡快咧係去撲滅啦。咁我哋就翻嚟我哋嘅節目咯。咁咧我哋今日咧喺上個星期啦，我哋會有講到啦，點樣咧係安撫我哋自己嘅內在小孩，而令到咧我哋嘅焦慮啦係得到咧係釋放喎。咁我喺上個星期咧講咗咧咩叫做自我保護機制啦。咁完咗呢個節目之後咧，我將個影片咧上載咗去個YouTube channel 啦 ，Mindset Coach Grace 而 YouTube channel 叫做 Elevate Well 101思維遊戲啊。當我上載咗之後咧，有好多嘅朋友啦都留言啦，都會問啦，可唔可以講得再多少少啦呢個保護機制？咁我今日咧就會咧再講多少少啦，俾多一啲嘅例子啦，去令到你明白到啦，其實咧某一啲人嘅講嘅說話，某一啲人做嘅行為，其實錯嘅地，你反而咧係應該要多謝佢哋。因為佢哋做出呢個行為，講出呢啲嘅說話，係令到你做咗一面嘅鏡子，令到你咧係可以睇得清楚究竟你而家身邊發生你個內在發生緊啲乜嘢嘅事情。而你去諗下，有時好得意嘅，我會去諗一樣嘢，因為當我開始嘅時候去接觸咗呢一句嘅說話，我係唔明白噶。點解呢個人去講呢啲說話，去令到我好嬲、好傷痛？點解呢啲人去做出呢啲嘅行為，令到我好唔開心、好憤怒嘅時候，我仲要多謝佢呢？我當然唔明啦，但好多人都咁樣講，咁我咪聽住先咯。但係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如果你根本你唔明白背後嘅道理呢，你就好似將呢一啲嘅知識啦，就好似水過鴨背咁樣啦，佢都會流走啊。
咁我哋去深入去了解點解呢句說話呢係咁樣嘅意思。咁我點樣去理解呢句說話呢？我去諗一樣嘢就係，你去試諗下，我哋而家去回顧一下某一啲嘅事情，或者某一啲嘅事情令到你好憤怒嘅事情，我哋當佢好似一出戲咁樣，我哋而家睇翻嗰出戲，你諗下對方佢都會嘥個力氣去講呢啲嘅說話，傷害你嘅說話，或者令到你唔開心嘅說話，佢亦都要花上一啲時間精力去做一啲嘅行為去傷害你。即係話佢哋去做一啲嘢，去令到你反而係對你有得着，去明白到你內在嘅小孩究竟有咩信息想話俾你聽，去揾另外一個人去做，花一啲精力，花一啲時間，花一啲嘅體能，係去演繹呢一件事情，去讓你去了解嘅話，咁你話佢係咪做咗好多嘢啊？你係咪應該要多謝佢啊？你諗下，如果佢做完呢一啲嘅事情，你只係識得憤怒，你冇去反思你自己究竟內在小孩有啲咩信息佢想話俾你聽，咁佢結果點啊？佢又要再做多一次啊！你第二次你又係唔明白，佢又要做第三次，就好似拍一出戲咁樣樣，佢不斷 NG， 你哋兩個都不斷 NG。喂 NG 好攰㗎，你要重新由頭拍過。如果你能夠，我哋成日講人生如戲，真係好似一出戲咁噶。我哋要用第三者嘅角度去睇呢一出戲嘅時候，喺你呢一個嘅事件裏邊，當然啦，你感覺到自己係一個受害者啦，你傷感啦，你流淚啦，係嘛？但係其實你睇翻呢件事，喂，佢都要演繹呢一樣嘢出嚟嘅。嗱，其實如果你能夠從呢一個角度去睇嘅話呢，你可能呢就唔會再投入咁多嘅憤怒落去，你反而應該要落咗多啲嘅精力係去睇啊，究竟佢做呢件事邊一點係令到你咁嬲呢？佢講邊一句嘅說話係令到你咁傷痛呢？你應該撥入多啲嘅時間係回憶一下佢究竟講過乜嘢啊？你要將呢啲事情去寫低，然後去諗係咪童年時候邊一個嘅，係咪你嘅父母或者你嘅照顧者係做緊呢一啲嘅事情，令到你覺得被忽略，或者你眼見你父母之間嘅相處係咁，你見到你父母某一個係因為呢一啲嘅事情而受到傷害，你感到好憤怒。點解？例如爸爸可以咁對媽媽，媽媽可以咁樣對爸爸，係咪因為咁樣而家呢一個人呢一件事情再次出現嘅時候，或者你就係重複緊你兒時嘅時候見到呢個嘅情景，今次你係一個主角，所以你帶住呢種憤怒嘅情緒呢？件事究竟係乜嘢？我係答唔到你嘅。呢個亦都係呢個微妙嘅地方。作為一個思維嘅教練，你可以話有好多人根本唔明白你究竟做緊啲乜嘢㗎。我做緊嘅嘢就係好簡單咯，就係讓你感到聆聽我把聲音嘅時候，見到我嘅人嘅時候，你感覺到舒服，你感覺到信賴。然後我問你問題嘅時候，你願意因為你喜歡我，你信任我，你願意敞開你嘅心扉，然後回答我所問你嘅問題，你願意好誠實咁樣去面對你自己以往一直隱藏在喺你心裏邊超過30、40甚至50、60年嘅一啲嘅秘密，
作為一個思維教練呢，唔係你可以有好多人會覺得好容易啫，你都係講嘢啫，你都係講埋一啲同我喺 YouTube channel 免費睇嘅好多，我日日都睇㗎噃。你講嘅嘢同某一個人講嘅嘢一樣啊，係啊，人生就係一樣啊，人生就係生老病死，然後中間會有成功，會有跌低。但係你能唔能夠從某一個思維教練裏面嘅語言去 touch 着你，然後去令到你去深入去思想呢？好多時候，特別我想其實透過點解我會身處喺加拿大，我仍然堅持要每個星期六30分鐘嘅時間喺一個唔係好多人識得究竟邊度係香港，又或者乜嘢叫做粵語嘅地方，我會喺呢一個嘅電台裏邊去講30分鐘粵語嘅內容呢？因為我好相信一樣嘢，就係我好相信我喺呢個電台裏邊所講嘅說話，終有一日會喺唔知咩時候，喺你需要嘅時候，你會聽得到，然後你會得到一啲嘅安慰，係得到一啲嘅改變。頭先我所問大家嘅係，我哋應該要學習一下，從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去面對你傷痛，去面對你憤怒嘅事情。好多時候都係因為你有啲嘅有限嘅信念，去令到你去唔願意去講。我分享一個嘅例子啊，因為我而家好多時候都會係喺學校裏邊嘅工作啦。我所面對嘅當然啦，有同事啦，亦都有學生啦。我喺今年呢會面對嘅咧比較多嘅咧係一啲7、8年級嘅學生啦。咁7、8年級啦，都好似一個半個大人咁噶啦，已經喺外國嘅小朋友。咁我有一個男仔啦，咁咧我好喜歡佢嘅，因為佢係好好啦，好得意啦，好善良啦。喺琴日我見到佢，平時我見到佢係一個好衣着好潮啦。咁佢成日都讚我着啲衫好靚啊。咁我哋大家都會去講我都好中意你着嘅衫嘅 style 啊。咁我哋咁樣亦建立咗個關係。佢平時好中意笑嘅，佢見到我嘅時候亦都好開心、好興奮嘅。但係琴日咧，我就見到佢咧係好似陰陰沉沉咁啊。咁我就問佢啦，我話你發生乜嘢事啊？你係咪有乜嘢唔開心啊？咁佢咧，因為信任我、喜歡我，佢知道我會聆聽佢，佢就同我講，佢話我唔想坐埋位。因為咧，我身邊個朋友咧今日講一啲嘅話題咧，令到我好困擾啊，好 annoying 啊，即係好煩惱啊。咁我就問佢啦，咁講乜嘢啊？咁佢就話俾我聽啦。咁因為佢哋呢啲小朋友嘅內容，即係講緊一啲 TikTok 嘅內容啦。咁我唔係佢哋嘅年齡層啦，咁我唔明白啦。咁我就話，哎呀，咩嚟㗎？OK，等我返屋企睇下佢先咁樣啦。咁我就問佢一個問題，我話你覺得困擾，你覺得煩擾，你有冇同佢講叫佢停啊？你知唔知呢個小朋友同我講乜嘢？佢同我講，佢係我嘅好朋友，我唔知點樣同佢講，我唔想因為我同佢講破壞咗我哋嘅關係。你睇到呢個小朋友啲乜嘢啊？喺以往我未去接觸我嘅思維層面呢啲思維顯化嘅內容嘅時候呢，我會點樣睇啊？喺以往我哋普遍呢，特別係身為老師啦，我哋會立刻就會叫嗰個同學過嚟，然後當住佢哋兩個面前，然後好似說教咁，係咪啊？以往我係咁嘅，但係而家我學到一樣嘢，
你咁樣講嘅話係冇用嘅，因為我哋知道一個人呢係去發生某一啲嘅事情嘅時候呢，佢唔係需要一個人點樣幫佢呢係企出嚟去做一啲嘢，佢要嘅呢係你去聆聽佢，幫佢。所以我同呢個小朋友我講，點解你唔想講啊？咁佢講咗俾我聽啦。然後我話，有時有啲情況發生嘅時候，如果佢係你嘅真係一個好嘅朋友，佢會明白，佢唔會因為咁樣你勇敢去表達你嘅想法嘅時候，佢會嬲你。喺呢件事上邊，當然啦，呢個小朋友太細個啦。如果我而家同佢講你咧，你嘅內在小孩同你講緊啲乜嘢啊，或者乜嘢太深啊，係咪啊？但係作為聽眾嘅你，聽完呢個故事，你能唔能夠聯想到、聯繫到、猜測到佢喺屋企佢嘅父母點樣對待佢啊？我知道呢個小朋友喺屋企咧有3個兄弟姊妹，佢係中間嘅，佢能夠表達到呢個，我哋會明白到呢個小朋友心底係好善良，朋友嘅關係對佢嚟講係極度重要，亦都反映咗一樣嘢，就係佢唔識得點樣去表達自己。所以好多時候，當佢因為憤怒嘅時候，佢都會收埋，然後做出一啲傷害自己嘅行為，又或者係做其他嘅行為，而令到其他嘅大人見到嘅時候，認為佢係一個咧係一個嘅唔乖嘅小朋友。喺呢一件嘅故事裏邊咧，我想大家咧。等一陣啦，我會俾咧1分鐘至2分鐘嘅時間啦。我好想你咧，真係去諗下啦。究竟而家有啲乜嘢嘅事情，有邊一樣嘅事情係真係好困擾住你嘅，令到你行唔到出嚟嘅？喺之前我哋都有個朋友啦。分享俾我聽啦，就係呢件事已經發生可能超過6、7、8年噶啦。佢好唔明白點解呢個朋友當時好嘅一個朋友，點解可以做出呢一啲嘅行為，出爾反爾，令到佢受到好傷害，搬弄一啲嘅事實啦，當然吓。然後到依家7、8年後，佢仍然耿耿於懷。仍然好想知道個答案。你諗下，我哋當一段嘅戲去睇呢一件事情嘅時候，如果我哋從第三者去睇嘅時候，你會好清晰咁樣話：嘿，佢咁傻嘅，7、8年咯，仲放唔低咩？如果我係佢嘅話，我唔理佢啦。呢個人。我繼續享受我嘅生活啦，我做咩仲要帶住呢個怨恨啊？嗱，你係第三者去睇呢件嘢嘅時候，你可能係咁諗，但係當你係當中嘅人嘅時候，你就係唔能夠行出嚟啦。你諗下，我記得我睇過一本書，佢講得好好一句說話。我好記得，如果我冇記錯，嗰個作者係素克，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佢寫嘅小說？我好中意嘅。一啲散文素係素材嘅素，黑係黑色嘅黑。我好中意呢個作者，係一個女性嚟嘅。佢寫過一句說話就係，一件事發生喺你身上，嗰件事帶來你嘅傷痛，例如可能係你同你前男友、前女友分手，呢件事帶俾你好傷痛，或者係講過一啲好傷害你嘅說話，但係只係發生過一次。如果你繼續記住佢嘅話，你放唔低呢句說話嘅話，你係自己不斷咁樣去用呢一句說話去傷害你自己。將呢句說話去講出嚟嗰個人呢，佢根本已經唔記得咗呢件事啦。
喺呢度，如果咧呢位朋友有聽緊我呢個節目啦，我想話俾你哋聽，一個人嘅生命係好有限。你想你究竟繼續帶住幾多年嘅傷痛，係記掛住呢件事呢？你又知唔知道，因為你呢咁多年繼續去記住呢個人點樣傷害你，而你身邊你忽略晒所有身邊繼續愛緊你嘅人呢？佢當然，你愛你嘅人當然唔想你繼續係受住呢個傷害，但係佢哋唔知點做，佢哋唯有愛你嘅人，佢當佢唔知點做，有兩個方法，一係不斷會叫你唔好諗啦，唔好諗啦，唔好諗啦。第二個方法，佢就係做更多嘅事情去諗住點樣去彌補，去用佢哋嘅愛去冚住你嘅傷痛。但係唯一一個方法係令到你自己同令到你身邊嘅愛你嘅人得到幸福快樂嘅呢，係你自己嘅想法。不如你去當係第三者去睇一睇嗰件事啊。佢究竟呢個朋友去做出呢啲行為去傷害你嘅話，佢都同時傷害緊佢自己噶。佢睇唔到究竟佢自己喺呢一件事上邊佢要學到嘅嘢，但係你可唔可以睇到啊？你就係因為聽完我呢個節目，你去諗翻，佢唔去改變唔緊要啊。咁你呢？點解你要等人哋去改變嘅時候，而你先作出改變呢？我哋成日講一句，點解喺思維，作為一個思維教練，點解好多時候有人會覺得都冇用嘅？係因為好多嘢都係需要你去自己行出第一步。亦都因為咁，我要為咗要突破呢一樣嘢啦，我亦都咧就快咧會推出一本嘅手冊。呢本手冊咧係裏邊有好多嘅問題去問你自己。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喺電台啦，去或者透過我嘅 YouTube channel 裏邊嘅內容啦，或者透過我呢本手冊啦，去幫你咧係去深入去思考一下。但係願唔願意去接受，願唔願意去聽去做嘅咧，就只有你自己。試下用第三者嘅角度去睇翻成件事，去相信一樣嘢，每個人喺呢一個世界上邊，佢要行嘅一條嘅道路咧，都係帶領佢去將自己變得更好。對方去做出呢啲嘅行為，其實亦都係佢嚟到呢個世界，佢要去學識，去明白到原來佢而家嘅結果係咁樣，係因為以往佢做緊個咩嘢嘅事情而帶嚟嘅結果。你唔能夠單方面係讓佢去睇得到明白呢一樣嘢，但你唯一要可以做到嘅嘢，你係去反思你自己，唔好再用受害者呢一個嘅名字去加諸喺你嘅身上。冇一個人係個受害者，呢啲嘅事情嘅發生係因為你要經歷嘅，但係你經歷過之後，你會變得更好。當你將喺呢一啲嘅事情之後變得更好嘅，你會唔會形容自己係受害者呢？你係一個得益者，只係你未諗到一個解決嘅方法，你係睇唔到呢一樣嘢，所以你先話自己係受害者。但我可以話，如果你一直都唔去面對真正嘅內在嘅問題嘅話呢，你就真係一個切切實實嘅受害者。你會讓呢一啲嘅憤怒、呢啲嘅仇恨、呢一啲嘅傷痛不斷咁樣係蠶食你自己。時間已經嚟到咧9:56啦。喺今日咧我亦都係講咗一啲嘅例子啦，
去話俾大家聽啦。其實我哋應該要咧係好好咁樣去面對自己咯，睇自己去用第三者嘅角度，好似真係睇一出戲咁樣去睇呢一件事情，那些傷害你嘅事情。希望各位朋友無論你係亞太區或者喺 YouTube channel 上面睇到呢一個嘅節目嘅朋友啦，希望你喜歡我嘅節目啦，亦都咧希望咧大家咧好快啦就支持啦我嗰本嘅手冊啦。如果你喜歡我嘅所帶俾你嘅呢個信息嘅話咧，好歡迎你啦。喺 Instagram 啦，或者 TikTok 咧，你都或者 Facebook 啦，你都可以搜尋我嘅，係 Mindset Coach Grace。咁我嘅網址咧就係 elevatewell101.com，ELEVATEWELL101.com。咁裏邊咧都會不斷更新我哋嘅節目啦，或者你喺 Spotify 咧，你都可以聽我嘅呢一度嘅語音啦，亦都可以參加咧我嘅群組啦，follow 啦。好啦，咁我哋咧下個星期六咧同一時間咧9:30到10點，星期六 Saskatoon 嘅時間。咁好歡迎你啦，嚟到扭開個電台嚟到去聽我哋嘅節目啦。如果咧你喺亞太區嘅話咧，咁亦都唔需要擔心嘅，你可以咧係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去聽我嘅節目啦。好啦，我哋下個星期再見面啦，拜拜。